Hello， 大家好。今日 coach 有少少時間咧，同大家吹下水。咁啊，有少少時間 before 我哋嘅 private lesson 咧，同大家分享少少關於點解要帶多啲球拍去練波。OK， 2塊 minimum， 3塊你係球員，4塊以上你真係高手啦。咁希望大家今日嘅分享咧，大家可以俾啲意見啦。但係今日嘅分享都係我個人嘅經驗俾大家，係非常重要嘅。咁咧寫晒 notes 俾大家，寫晒 notes 㗎。咁你飲啖水先。咁咧，我哋呢個 channel 咧，全部啲片咧都係免費嘅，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啦。好多好有 heart 嘅同埋kind 嘅subscribers 啊，同埋我哋嘅支持者咧都有 support 我哋嘅。喺下面我哋呢個 video 入邊咧有個 thanks， 撳落去支持我哋，等我哋可以繼續去 keep 個 channel going，and 繼續去 produce 多啲高質素嘅片俾大家嘅，繼續幫大家咧嘅技術更上一層樓。尤其是我哋嘅會員，多謝晒你哋先。咁啊 OK， 咁好啦，我哋點解要攞多啲球拍去練波同埋打比賽咧？第一，你會斷線。我唔會斷線㗎，我10幾年都冇斷，都係嗰條線。咁 OK， 咁你唔斷線咧？咁如果有一日你斷線咧，咁點算咧？或者你個 grip handle 咧濕晒咧點算咧？咁我哋今日咧會同大家分享咧好多kitty class 嘅嘢咧，大家要注意嘅。最好咧就係帶多幾支拍，2支一樣嘅最好。所以咧你一睇一個人攞2塊球拍佢嘅，你知道佢打開，佢唔係 beginner。攞1塊球拍袋個球拍袋入邊，咁就你唔係 beginner 都俾人當 beginner 啦。如果你係老手嘅，2塊、3塊以上非常重要嘅。咁呢個係 from 我哋嘅 experience 啦。咁咧其實咧 first。件事好小事嘅啫，好小事。不過咧，想同大家分享咧，有啲嘢可能大家唔知道咧。OK， 關於呢樣嘢咧，係會令到大家可以打得開心啲，同埋你啲 friend 都打得開心啲嘅，係非常重要嘅。咁好多情況嘅，我寫晒 notes 嘅。咁咧就嗱喺我嘅 case 咧，我而家係教練啦。OK， 有啲學生去 join 我哋嘅 lesson package 咧。OK， 去做完30分鐘評估之後咧。佢決定去 join 我哋嘅 package， 去繼續去同我哋一齊去苦練咧。咁我哋咧會有球拍俾佢哋嘅提供嘅，係啊，我哋塊STM 球拍啦 ，OK，STM 球拍啦非常重要啦，係咪？咁咧我哋有好多唔同嘅顏色pattern 俾大家嘅，但係塊球拍係我設計嘅，係幫你哋練到早準備、放鬆 ，OK， 同埋要練得係準嘅。先至發揮到嘅，非常重要嘅。咁全部我哋啲學生咧都好中意有呢個beginner 啦、BB 仔啦，去到呢個senior citizen 嘅。咁嗱，我會俾球拍佢哋，因為點解咧？佢哋行呢條路咧 ，which is 係一個 journey 咧。OK， 佢哋會斷線嘅，因為你斷線嗰陣時，你冇拍打咧，你借人哋塊球拍打咧，會有啲問題出現嘅。OK，which 好多朋友可能唔知唔緊要，但我今日會同大家分享嘅。你唔斷線嘅 ，OK， 啲線會鬆嘅，啲線會鬆咧就變咗呢個係咪穿線師嘅問題 ？No， 呢個唔關穿線師嘅問題嘅，係因為 natural 正常條線係會鬆，你打得多，咁係應該打得唔爽啊、唔舒服咧，係要換咗佢嘅。咁你話我唔想嘥錢啊，冇，咁呢個係必要嘅嘢嚟嘅，你想打得好。咁條線鬆你要換啦，咁我哋啲學生全部都會我哋幫佢穿啦，然後就按 call 俾翻佢嘅，即係成個 service 俾翻佢。另一樣嘢就係你嗰個 grip 嗰度咧，你出汗啊、手汗啊，咁關又唔中意啊，冇乜所謂啦，濕啫嘛。你濕嗰陣時你要捏實啲噶嘛，嗰塊球拍會濕出嚟。咁你捏實啲嗰陣時，變咗你打嗰陣時咧，你揸緊咗咧。你加速咧，你好容易咧會整傷，呢個係非常重要嘅。呢個各位朋友，尤其是打 match 嗰陣時，你打 serve， 你捏得好實咧，你發唔到力，你加速咧，呢個係你好容易整傷嘅時間。OK， 想同大家分享。咁好啦，咁你知道係第一斷線啦，第二冇斷嘅就個感覺條線會鬆啦，唔好啦，打得唔好啦。咁就影響咗你個 performance， 因為你每個禮拜抽到少少時間去打波，打得開心啲啦。呢啲食餐飯都跌咗啦，係咪先？嗰個穿線嘅錢，同埋斷線咧會 last 你一段時間嘅，你放心，唔係叫你日日穿。
第三就係隻手有出汗，個 grip 會濕嘅。OK， 咁呢個係即係呢3樣嘢先啦。我哋簡單啲講，我中意啲嘢簡單啲嘅。咁喺我嘅立場 as coach 咧，啲學生裝我哋 package，我會俾拍佢哋嘅，係啦，去用一段時間嘅。OK， 係多數係唔會一塊拍嘅。OK， 好啦，我會帶最少2塊啦。今日其實咧，我有個 lesson 係係一個30分鐘嘅評估嚟嘅。咁係我係為波同佢猜幾下，咁我唔會斷線，我知道唔會斷，但係我都帶2塊喎，係咪啊？好啦，當你哋斷咗線，或者當你哋打得唔爽，你想換，你就去借你塊 friend 嘅球拍，呢個係一個你會用嘅嘢啦。OK， 如果你斷線，你冇晒拍嘅，你帶咗1塊嘅，你一定會借人哋塊拍啦，係咪？Right， 一定要㗎啦。咁人哋又唔好意思去 say no， 因為其實咧，我想同大家講咧，喺個球員嘅立場咧，球員咧係唔中意咧好多人借佢塊球拍嘅。你要明白呢個 point， 呢個係好難解釋。係球員啊 ，OK？ 你試下 any pro， 佢哋啲球拍咧，佢自己好清楚邊塊係用幾多，去啲架撐嚟㗎嘛。咁你問佢借拍咧，佢又會當然俾你 ，OK？ 但係你要明白到，其實呢個係一個係對一個球員嚟講，佢係唔係咁好嘅嘢。呢個係好難解釋，但係我諗大家都明㗎啦。我哋個 channel 啲朋友仔好聰明。好啦 ，as 一個教練 and 球員咧 ，OK， 我當然會借塊球拍俾個學生啦。OK， 我全部啲拍都係我好清楚邊一個 production line 幾時出嘅，佢個function 係點樣，佢嗰個 performance 係點樣嘅。最緊要就係咩咧？手汗嗰度 ，OK， 手汗嗰度咧，之後咧係有啲你又唔好話冇菌啦，冇辦法啦，菌濕晒之後咧點算咧？係啦，咁我建議咧就係你要留意下你自己係咪好多手汗咯 ，OK？ 最好就係咩咧？解決方法就係咩咧？自己帶多2塊拍，咁就唔會有啲問題出現㗎啦。OK， 其實都有第4個 point 嘅，你打得下波 crack， 你個 friend OK 就會赤㗎啦。佢啱啱先買1塊拍翻嚟 ，OK 去打波，你問佢借拍，哇！佢好啦，算啦，冇辦法啦。你又好似好衰咁，唔 say yes，and then 你追波啊，你打㗎啦 crack。Oh no， 點算啊？咁你賠翻錢俾佢，佢都唔會收啦。你會唔會 offer 呢樣嘢？佢都唔敢收啦。點解啊？呢樣嘢其實真係好尷尬嘅情況，所以唔好逼到個情況咁尷尬。同埋諗下對方啲球拍嘅情況係啦，就手汗事少啊！你會唔會真係有個 grip 幫佢包翻咧？係會唔會啊？唔會噶嘛。同埋另一樣嘢就係你用佢塊球拍之後咧，你斷埋條線，你點算啊？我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嗱，我會做一樣嘢嘅。如果我真係斷晒線，有陣時真係冇辦法我斷晒咧，我真係冇辦法 no choice，我4塊拍都斷晒喺你面前斷晒，我都唔想㗎。咁真係奇怪啲啦，係咪？唔會成日會斷4塊拍嘅。咁我借真係冇辦法，我真係要借。咁我借會點咧？我會幫你穿翻佢，我斷一斷嘅，咁就佢啱啱好。我啱啱好啊斷啫嘛，你都打咗好耐啦條線。No，don't say that。呢個係唔係一個好嘅現象嚟嘅？你打斷咗條線，你去 responsible 幫佢穿翻條線，同埋都200幾蚊㗎嘛。呢個係值得去 appreciate respect for 你個朋友有借塊拍俾你。即係呢個我個人嘅睇法啦。可能好多朋友真係唔覺得，我點解要幫佢穿啫？佢打咁耐條線，我啱啱一攞起2塊，攞2下斷咗咁。佢自己拉啦 ，OK， 你可以咁諗，但我同大家分享，我唔會咁做咯，有啲核突咯，我覺得，咁可能呢啲嘢好多朋友仔聽到覺得哽耳嘅 ，but I'm so sorry， 呢個只係我覺得我分享啫，but 我都唔會借人哋塊拍嘅 ，OK， 我係多數會足夠球拍喺身，如果真係冇辦法，嗰個禮拜有啲客見過我喺面前斷4條線嘅，
因為我俾個高 quality 嘅 hitting session 佢，我要 spin 個波，佢又頂得順喎。咁喂，其實某程度上係佢哋打斷我條線，冇講笑啫。我啲客好笑嘅，佢哋知道冇辦法，咁我都會好小心去，唔會掛到塊拍啦。咁但係我唔會掛翻塊拍嘅 ，OK， 我好小心嘅。咁就算我 chip 個 slice 過去咧，我都會俾一個好嘅 hitting session。就算細力 pro 呢過去咧 ，super 嚟過去咧，我都做到個 hitting 嘅。不過最關鍵就係乜嘢？就係如果你打斷人條線，我會幫你穿翻，你唔使擔心，我會幫你包埋個 grip 嘅。如果我有手汗，其實我冇乜手汗，我真係冇，我乾嘅。所以呢個咧同大家分享 on the side note 就係咧，如果你打波嗰陣時咧，有好多手汗咧，你係要諗一諗嘅，太緊張 ，OK， 你 grip 得太緊 ，OK， 因為點解我知咧？因為我以前係好多手汗，咁我覺得喂，咁唔係辦法嘅喎，喂，係咪先？咁我就開始 relax rally，relax 樣嘢，咁開始啲手汗咧就慢慢高個位。咁嗱呢個就超呢個你啫，可能有啲人多手汗，咁 OK， 即係呢個我個分享嘅啫，就係我覺得手汗嘅嘢咧，你可以通 down 佢，慢慢都要時間嘅，呢個要時間，因為我之前咧係都用一段時間先解決咗呢樣嘢。咁但係你話如果係喺個手流落去咧，咁你咪戴個 wristband 咯 ，OK。但係咧個 moral of the story 係咩咧？我哋都傾咗10幾分鐘啦。我希望大家都唔好介意我長面，因為呢個都好重要嘅。帶3至4塊拍 ，OK。其實一塊拍、2塊拍係真係唔夠嘅。如果你真係一個球員，一睇落去3塊拍，喂呢度有得喎，呢度有你睇到㗎嘛？就算你係初學者，你攞3塊拍 ，OK， 2塊拍咪夠咯。咁就係足夠用咯。如果你個袋入邊應該帶多少少 grip。如果你真係用嚟塊拍整濕咗嘅 ，offer 去幫佢包翻個 grip。哇！呢個真係我會覺得哇，呢個人掂喎，即係第二個角度睇翻咧，我覺得哇，佢真係個 conduct 幾好喎，幾有人品喎，我覺得。咁呢個值得去學習嘅。咁如果我唔想幫佢包 grip， 喂咁你唔好用塊拍咯，好簡單。係啦，咁另一樣嘢就係，如果你真係用人塊拍，你刮花嘅，咁其實真係好尷尬，就唔好諗住係打緊 Grand Slam 咁薄啦，猜下算啦。同埋如果你斷咗線，幫人穿翻，即係呢個係嗰個moral of the story。咁但係當大家打波嗰陣時，你知啦，好多朋友仔一興起上嚟，連自己姓乜都唔知噶嘛，係咪？咁呢個我正常我明啊，所以 OK 記住帶多幾塊拍，呢個係非常重要嘅。同埋it's really good for 你哋嘅development。當你慣咗呢樣嘢咧，係遲啲你 long term 咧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其實如果你係好 serious 打一個運動咧，都值得去投資到自己度咯。所以that's why我喺我哋嘅 lesson package 入邊咧，我不嬲我第一日喺我哋呢個地區教波咧，我就知道一定要咁做嘅好多嘢。所以呢個我個人分享嘅啫。所以喺我自己嘅 controllable 嘅控制到嘅範圍之內咧，我咪做呢啲俾我哋嘅學生咯。嗱，其他教練我冇得 comment， 因為佢哋有自己嘅 system， 我亦都好 respect 嘅。但喺我哋自己個ecosystem 入邊咧，我哋有球拍、有書、有教學片、有 course 嘅，係啦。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嘅分享咯。咁我哋亦都有自己嘅專線啦，同埋有我哋嘅自己嘅物理治療師嘅一隊 team 入邊。So 係啦，呢個分享咯。咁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嘅分享啦。咁我哋希望唔好激嬲啲朋友仔啦，聽到一啲硬耳嘅嘢。但係咧，呢個只係我哋個人嘅分享啫。如果你覺得有用嘅，攞去用咯。但係我話俾你聽，如果你做嘢一定唔會錯嘅，一定唔會錯，同埋其他人都會好 respect 你嘅。OK。咁 also 如果大家可以支持我哋嘅 channel， 我哋啲 channel 啲片全部都免費嘅，喺下邊撳個 thanks super thanks 我哋，然後下一段片話俾我哋聽有啲咩問題你想問，我哋可以幫你解答嘅，好嘛 ？Upcoming 我哋嘅 private lessons 啦，同埋我哋嘅球拍 ，OK， 我哋嘅球拍咧係幫咗好多人噶啦。我哋希望可以再幫更多朋友仔。And upcoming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嘅 memberships 啦，希望大家都可以嚟 join 睇翻多啲高質素嘅片，同埋我哋嘅 education 可以幫到大家嘅技術更上一層樓嘅，好唔好？我哋再講 ，thank you，拜拜。